哋見到我睇到剁椒魚頭，唔使質疑，我已經嚟到柳州啦。定位喺南車道碼頭落車，咁你直接行落去呢，你就可以搭到水上公交。千祈唔好問我喺邊度。人其實天生奔放貪玩，如沒有拘束，只有笑顏。悲觀我唔慣，追趕太陽似子彈。既然去唔到詩同遠方，咁我哋一於嚟柳江。木石青山多障礙，風也急風也勁，白雲過山峰也可傳情。木色水中多變幻，水也清水也靜。順利到達東碼頭啊！咁沿路我哋就慢慢落去，謝謝哦。我飄下嘅個岸。呢度咧有人等緊去對面，因為佢係兩邊走嘅個碼頭。一個到嚟柳州，即刻揾個靚女租車啊！對啊，走啦！我成功嚟到柳州馬鞍山，而家我哋日月級挑戰行上去，而家人山人海，準備衝上去啊！啲人跟住上。每晚夜裏自我獨行，隨處蕩。我呢隻鬼順利嚟到馬鞍山，繼續向上爬。一於咁話，我終於上到嚟柳州馬鞍山。我成功嚟到柳州馬鞍山打卡，拜拜！成班鬼佬陪住我啊！哇，靚女靚仔啊！靚仔咁有緣分喺度遇到你，你嚟自邊度先？我嚟自肇慶。肇慶仔特別靚仔喎。多謝。嗱，事不宜遲，咁我哋一齊落山好冇？好啊。好，走！人間尋夢，夢裏不分西東。成功嚟咗柳州打卡。哇，好美啊！得意，未知景物朦朧，人生如夢。現場我哋遇到一班朋友仔山長水遠咁捉我過嚟，話要同我合照喎。笑，耶！配合下大家。好啦，係咁多，我走先。